朋友們，大家好！今日我喺澳門永樂戲院同鄭慧玲女士為大家送上咗一曲經典嘅曲目《牡丹亭之幽媾》。好啦，呢首曲目係咪你哋都識唱呢？好啦，各位同學們，咁經典嘅曲目，你哋又想唔想我哋將裏面嘅所有嘅細節位都同大家分享呢？譬如我哋係幾時唞氣㗎？幾時又將個字收咗再唱？幾時又要偷氣呢？仲有我哋子喉方面呢，有好多句都好高音㗎，係咪？咁我哋點樣去攞到個位置？同埋我哋子喉裏面係咪好多口白？仲有一啲語氣嘅詞語，咁究竟應該點樣去唱先更加去貼近嗰個故事嘅情節呢？咁你又需唔需要有一個一級演員嘅老師去示範清唱俾你聽下，等你揾下呢一種感覺，然後你自己再去嘗試揾到屬於你自己唱粵曲嘅味道呢？嗱，如果你想嘅話，快啲揾阿小秘書搶我哋嘅包年嘅品曲會啊！因為咧，你搶咗之後，我哋成年都可以跟住我哋學啦，唔單止學一首曲，一年我哋係會學20幾首曲左右啊！快啲加入我哋品曲會啦！希望喺我哋品曲會嗰度見到你，咁樣你先係俾個機會我教你，亦都俾個機會你自己跟住我哋一齊學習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你哋關注轉發記得點。